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日更食堂啊！近期澳門旅遊局就搞咗一個活動呢，叫做夢幻花園啊！咁就主要喺澳門北區一帶呢，擺咗 Samuel 公仔嘅一啲活動攤位啊，同埋打卡位嘅。咁我哋今日條片呢，就會帶大家去睇晒呢一啲攤位㗎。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就記得繼續睇落去咯喎！睇片之前記得先按 subscribe 啊！首先最近嘅攤位呢，其實就係喺青茂口岸一出關，大家見到我影住呢一個呢，就係呢個青洲坊蓮花廣場啦。我哋陣間呢，都會去行埋呢個青洲大馬路180米打卡場俾大家睇嘅。週末呢，會做一啲攤位遊戲呢，俾啲細路仔玩㗎喎。大家見到呢個入口呢，已經排晒長龍啦。最近都比較熱啊，大家喺戶外呢，就都準備一啲水啊同埋風扇仔啊，就比較好啦。行兩步就見到隔離有一啲打卡位嘅，我哋依家一齊入去睇下有啲乜嘢公仔啦。打頭陣呢，就係 Melody 個 friend 啊，應該係叫做 Piano 嘅。咁隔離呢，仲有一啲打卡場呢，都係可以影相㗎。繼續睇入去呢，就係見到佢都有啲裝飾㗎。其實個花園其實佈置得係幾夢幻嘅，啲細節位都做得 OK。呢一 part 其實都係居民區嚟嘅，咁就係居民區嘅廣場中間整咗呢一個花園。咁嘅打卡位呢，我自己覺得都係可以真係去叫埋啲朋友仔去打卡㗎。大家細個應該啲90後都有追過 Samuel 公仔啦，以前啲街呢，成條街嗰啲精品店都係賣佢哋噶嘛，咁一擺佢哋 logo 呢，就會特別貴嘅。好啦，咁我繼續講啦，咁啊仲有 Kiyomi 啊、Hello Kitty 啊呢一啲公仔啦，都算係非常之熱門嘅人物嚟嘅。成個花園呢，其實就唔係話好大嘅啫，具體嘅打卡位呢，都係得7-8個左右。但係都有唔少市民啦，有過嚟玩啊咁樣，同埋咧隔離有攤位可以俾啲小朋友排隊玩遊戲啦。我哋依家咧就行去青洲大馬路打卡場附近，俾大家睇一睇打卡場有啲乜嘢公仔啦。我啱啱就係由青洲坊廣場行過嚟嘅，即係啱啱鏡頭左手邊嘅方向。而家咧我就會行右手邊嘅方向過條馬路去呢個打卡場啦。成個過程都係5分鐘左右就到嘅。大家見到呢對面嘅牆呢，就全部都係畫晒啲公仔喺度嘅。可以講翻少少小故事俾大家知道啦。咁其實以前呢一面牆呢，都係畫晒啲公仔㗎。咁但係呢，當時呢，就係政府叫啲學校嘅學生去畫㗎。咁呢，就當時有好多間學校呢，都喺呢個牆上面咧畫咗一啲公仔啦，咁係關於環保資訊啊咁樣嘅，冇記錯都有差唔多10幾20年前㗎啦。咁啲圖畫咧老老實實已經係好多都甩咗色咁樣嘅。咁今次咧個打卡場咧政府就循環再用啦，可能見佢都近青茂啩，咁咧就重新畫過呢一啲公仔啦，咁係幾靚嘅。但係咧，大家記得過嚟打卡嘅時候咧，要注意翻安全啊！因為咧，我哋澳門嘅呢啲行人道咧係非常之窄嘅，大家影相嘅時候就小心啲啦。其實呢棟打卡場咧就越睇越覺得幾得意㗎，因為咧佢係畫咗啲卡通人物咧去咗澳門唔同嘅景區度打卡嘅。咁咧，例如大三巴啊、南環湖啊，佢哋都有去嘅喎。咁咧就我覺得係幾得意嘅。因為依家打卡嘅文化咧係好流行嘅，大家慣咗咧去每一個地方咧都會影啲相啊，做個紀念啊。咁今次咧我見到佢哋呢個卡通人物喺澳門啲景點度，即係畫住佢哋打卡咧，我覺得係幾得意咯。佢用嘅顏色咧都係比較鮮豔㗎，就冇一啲黑沉沉嘅色嘅。Hello Kitty 啦，嗱見到個大三巴都俾佢哋 DIY 咗嘅。就俾一個童真嘅風格啦。其實咧就呢個打卡場咧都唔短㗎，都好多幅畫喺度㗎。咁大家可以揀自己中意嘅卡通人物嗰埲牆咧去打卡。大家都見到 Kiyomi 咧，平時以前睇都係比較啲酷酷地嗰啲形象啊。你睇下佢都換咗套靚衫啦。
不知不覺都行完呢一埲打卡場啦。咁我哋依家下一站就會去祐漢公園嗰邊睇一睇另外嘅一啲攤位。鏡頭一轉啦，我哋依家咧就已經喺祐漢公園嗰度啦。距離啱啱打卡場咧行過嚟咧都係20分鐘左右嘅啫，都唔少人排緊隊噶咯喎呢度。繼續睇下呢一度又有咩睇啦。咁咧嗰啲 Sanrio 公仔咧仍然都係有一啲打卡位擺喺呢個公園度噶。同埋原來仲有一棟居民住宅咧，係有印咗呢個 Sanrio 夢幻公園嘅一個廣告嘅喎，都有啲驚喜嘅，因為都估唔到政府咧會可以做呢一個構思啦，諗住佢 hea 地嘅啫嘛，但係都幾靚嘅。其實老實講，如果有更加多嘅樓宇咧，我覺得政府都係會打廣告嘅。不過佢依家就係得一面牆咧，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。我哋繼續睇一睇啦。其實呢個攤位咧就係玩遊戲嘅。咁咧玩完遊戲咧係有禮物嘅喎，所以咧我哋就見到好多人咧係帶埋啲細路仔去排隊玩遊戲換禮物啦。見到呢個禮物就應該係花露夾之類嘅嘢嚟嘅，咁就上邊咧係有印住 Sanrio 公仔嘅呢個夢幻花園活動啦，幾靚㗎。其實我就冇排隊去玩啊，因為費事同啲細路仔搶啦，係咪先？佢隔離咧就有呢一個打卡位嘅佈置啊。咁我哋睇一睇個時間啦。佢咧逢禮拜一到禮拜五咧4點到5點之間咧係暫停開放㗎，大家記得唔好摸門釘啦。然後咧，隔離都有一啲入場須知嘅，入邊咧係唔可以飲食㗎，同埋要注意安全。呢一邊就主打另外一批嘅 Sanrio 人物啦，例如蛋黃哥啦、肉桂狗呢啲嘅。咁呢隻咧，我唔知佢叫咩名啊，大家知道嘅話可以 comment 俾我哋知道啦。呢邊嘅打卡位咧就相對細少少啊。所以咧就唔係太多空間可以影到俾大家睇啦。呢一邊我自己都覺得比較靚嘅，同埋咧真係 feel 到有童真嗰種感覺啊。咁都有啲裝置咧係俾啲小朋友玩玩啊，例如呢一個啦，轉啲蛋黃哥嘅樣出嚟啊。OK 嘅，其實細路仔喺度咧會玩得幾開心㗎。曾幾何時咧，蛋黃哥都風魔全城㗎，當時都好多人中意佢㗎。所以中意蛋黃哥嘅觀眾咧，都不妨過嚟呢度同佢影張相啦。如果喺澳門玩咧，冇去啱啱嗰個北區度影相都唔緊要㗎，因為其實青茂口岸呢一條行人天橋咧，都係有呢啲Sanrio 公仔佈置咗，所以大家其實都係打到卡㗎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因為呢條行人天橋咧，平時都幾多人嘅，打卡咧就都要注意安全啦。對於今次政府搞呢一個夢幻花園呢，我自己覺得係幾好嘅，即係多少少非博彩元素咯，同埋呢，的確係細路仔中意嘅一種活動啦。其實大人呢都可以參與到啦，因為呢啲始終都係我哋90後啊，或者係80後細個都中意嘅一啲卡通人物嚟㗎。呢一個活動呢，就至到今年嘅10月份啦。唔知道完咗 Sanrio 公仔，下一次會係啲乜嘢公仔呢？個人私心建議一下啦，咁就希望可以教 Chiikawa 嘅，因為佢真係非常之紅㗎。好啦，我哋今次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嘅時候呢，都順便俾個 like 啊，同埋 subscribe 埋我哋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呢就再見啦，拜拜。